嚟東門開 show 咧，見到有好多港人喎，唔知你哋點樣睇港人北上呢？明哥？咁啊，港人北上而家係一個大趨勢嚟㗎，因為即係深圳嘅消費比香港低啦，同埋深圳咧越嚟越繁榮啦，即係越多嘢買啊，咁啊購物。所以咧，可能好多香港人咧嚟到深圳咧，會有啲買嘢嗰陣可能遇到啲唔好嘅事，點樣去？要揾啲攻略。係啦，所以攻略或者啊，如果想揾人幫佢邊度搞咧，而家有個港人服務中心，咁大家香港人嚟到咧，咁啊有咩頭痛，有咩煩惱，係啦，都可以揾港人服務中心，都可以幫大家搞掂嘅。喺邊度咧？而家深圳咧大概有20幾個分店，係啦，好多嘅。只要大家上網一查，就知道地址喺邊㗎啦。啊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思齊你點樣睇呢？我就其實係10幾歲開始已經北上消費嘅嗰班人嚟嘅，咁但係睇住10幾年、20幾年嘅深圳嘅變化咧，而家係更加多嘢玩，更加多嘢食嘅，例如有文化嘅嘢行啦、科技嘅嘢行啦，但係當然食嘢梗係唔少得啦，所以大家想揾好嘢食，記得上嚟深圳啦。好啦，咁 Eddie 點睇啊？佢都講晒噶咯，深港共融啊嘛，方便、性價比高，係啦。同埋而家交通方面，交通方面啊，呢個我最緊要啦。係啦，仲有港車北上啊嘛。係啊，我自己都係揸車翻內地嘅。係啊，咁你哋會唔會成日都北上過嚟深圳玩下嘅呢？我哋3個而家都住咗喺內地啦。係啊，嗱，我話中山，佢話中山，我喺順德。順德係啦。好啦，咁嚟到最後一條問題啦，唔知道你哋有咩想同鏡頭前嘅觀眾講呢？咁咪多啲嚟東門步行街啦。呢度多嘢玩，多嘢食，多嘢買。乜都多啊，快嚟啊！好啦，咁我喺度咧就同大家講一聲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